其實咧，今次係我第2次出嚟海邊呢度玩㗎啦嚇，即係今日啊。咁咧，我出過去啦，去到最盡，就算紅旗嗰度唔能夠再去嘅咧，其實都係好近㗎咋，即係去到個肚臍嘅肚腩嗰個位嘅啫。與此同時咧，仲有呢啲係啊，不過唔算勁凍咯。啊，幾好食喎薯片！瀨尿蝦食過啦，試下隻蟹啊，咁大隻，應該冇問題嘅。試下先。啲沙喺度唔好貨，佢應該係咁嘅，煮好之後咧，嗰啲沙然之後咧，剝咗啲殼出嚟，我估啊。呢度真係江門啊！嗱，維達啊，竟然係喺呢個位置。維達係新會㗎。係啊，原來新會㗎，維達係新會㗎，不過俾人收禁咗。即係 Temple 嗰個牌子啊。收禁咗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俾邊個收禁咗？唔知印尼定係馬來西亞？哦。咁但係啲廠咧仲係喺廣東嚟嘅。原來喺新會呢度啊。生產基地你生產。係啊。翻嘅唔通係人。就喺新會呢度嘅維達。咁啊，佢落邊係有幾隻牌子啊嘛 ，Temple 啊、維達啊，仲有邊隻啊？反正嗰啲出名嗰啲紙巾啦，哇！16公里嘅呢啲城市道路啊，幾爽下喎！幾爽啊！係啊，真係呢度啊！以為一兜就上高速添，係啊，原來不是的。係啊，佢就限速80嘅呢種城市道路。係啊，好似中山嗰啲咁咯。係啊，啲路啊幾靚啊！幾舒服啊！不過多啲貨車咁咯。呢啲啊屬於廣東公路旅遊啊，我哋呢啲啊屬於。呢一條路都係屬於江門大道啊！嗱，呢邊就係嗰個崖門古戰場啊！今日去唔到啦。係啦，去唔到啊！咁啊對面咧就係珠海嘅，其實佢。再落去就珠海。再落去就係珠海嘅啦。好近嘅啫。旁邊嚟嘅啫嘛，西部沿海高速啊！嗰啲電纜幾鬼高。哇！係啊。好似座塔咁喎，有電梯嘅可能。誇張。崖門古炮台啊，就係啱先你講嗰個啊。咁啊，佢有一個旅遊景點啊，宋代同元代嘅崖門海戰遺址啊。咁啊，有興趣嘅可以去睇下。同埋關於一個燒鵝嘅傳說，喺上面嗰條跨海大橋。西部沿海高速，行一小段，海近海嘅呢個高速，一路行前去就珠海啦。金門收費站係嘛？係。對面係斗門啊。我哋去陽江方向，嗰邊係往中山珠海方向。呢個唔知咩工廠？崖門大橋啊！哇，1289米。係啊，宋朝皇帝過唔到去，過到咁啊，或者就咁多翻。貓山隧道，好似隻貓。貓山隧道400米。好，我哋繼續行一段西部沿海高速，咁啊一路去到台山啦，非常之方便。或者歐拉嗰陣行過啦。台山歡迎你。終於嚟到台山。赤溪鎮。終於我哋又嚟到台山啦。台山嘅赤溪落高速，仲有15公里啊！係慢慢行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嚟嗰時真係用咗40幾蚊，咁呢一段我諗啱先唔知幾多啊。20分鐘、30分鐘，我哋俾盡佢20蚊咯。台山最靚黃鱔煲仔飯。係。今晚可能上台城食個煲仔飯。台
台山核電站。我哋去台山核電站。赤溪村啊，定係赤溪鎮？有啲露營地啊。終於到黑沙灣啊！附近經過幾個海灘，我覺得好似月亮灣都可以。我哋而家最嚟咗，先嚟個唔使錢嘅啫。先嚟個唔使錢嘅。係啦。黑沙灣啊！即將轉左行左右線。入去啦有旅遊度假中心，10蚊一次，停車要錢。新會又經過差唔多1個鐘頭嘅車程，我哋嚟到台山。咁啊呢度咧就係下邊海邊嚇，咁玩㗎啦！我哋係會喺度游水啊，各種你游水未必游，但係濕下腳啊嗰啲咁咯。路上都好多外地客喎，呢個外省嘅。呢個係邊個？係外省河南省。哇！我睇下服唔服啦嚇，一人30蚊。啊唔知㗎，但係見到門口咁多車停，咁啊蠢啊一齊蠢嘅啫嚇。有得洗身沖身啊各種嘅，停車費100蚊。如果游水再俾多7蚊咯。咁啊，如果係啱游嘅都，咪我睇見係話幾好嘅。我哋最初咧都有諗過喺度住宿，但係嗱你睇下嚇，我哋睇過嗰個酒店啊，好一般，好老實講。咁啊而家就入去海灘，咁我係想游水嘅嚇。哦咁樣嘅，咁啊租把遮咁樣，哇幾靚喎都。又有騎馬又有剩喎。係啊，佢咧就要攞一個泳衣啊呢種安全㗎。係啊，我哋落去啦，都幾好海風。係呢度仲有一租太陽遮，30蚊一把，押金50。咁我哋咧帶咗一塊嗰啲墊啊過嚟嘅，咁啊太陽遮要唔要唔知，但係咧墊住坐地下咧就有㗎啦已經。識玩就帶埋沙灘太陽遮嚟咯，喂幾涼爽喎！嚟到又唔係嗰種熱到啊想死嗰種咯喎。今次終於玩到海啊！上次去深圳玩唔到，去深圳我已經想玩嘅，不過即係一支公好難嘅嚇。但係如果講到設施咧，深圳嗰度確實真係好，但係咧唔使錢就有一樣唔使錢嘅壞處就係人太多。係啊，人太多呢度咧就唔會嗰種我哋會叫蝦餃子，即係煮餃子嗰種感覺嘅。深圳有嘅，尤其係大梅沙嗰度一出嚟就係咧。哦，嚟到呢度嘅就唔可以再去㗎啦，係嘛？算去外邊行下。呢個區域咧就因為濕啊，咁我咧嗰啲人咧就唔會墊嗰啲先留我哋嗰啲墊喺度嘅，好風好舒服。你唔游水咩？唔游水，佢淨係踩下水喎。佢冇帶泳衣，我係有帶褲嘅，咁我可以玩嘅嚇。咧就叫做黑沙灘，咁啊暫時嚟到呢1秒鐘咧，都覺得冇撞板、冇中招、冇話哎呀使咗嗰啲錢唔抵嗰種感覺。不過大家轉過右邊睇下嗰度咧核電站嚟嘅，咁其實冇問題啊，有事嘅。我諗去到湖南都冇㗎啦嚇。因為個好處咧，佢哋係全部要着救生衣啊，睇到啊？但凡游水一定要着救生衣，咁我都會游一下嘅，等陣。咁啊，等個女看住啲行李，我哋就嚟游下水，沖下水都好啊。好亂啊，唔係好凍嗰種㗎，因為佢好淺啊呢度。哇，靚過深圳上次嗰度好多，大家覺唔覺？朋友就最開心。哇！對住個大海，咁啊有人喺度影相㗎啦，咩都有嘅。隔離啊核電站咯。講靚咧就係都係沙巴嗰個靚嘅，呢個無可否認。但係沙巴嗰個咧仲要坐船出去嘅，呢度咧就純揸車嚟嘅啫。咁你如果話諗住慢慢玩、慢慢揸車嘅話，其實皮費都可以好低嘅，行高速咪得咯，係咪？而家咧我就去換衫，換咗條褲，咁啊去游水。咁啊嗰部分咧不作錄影嚇，游下水個身冇咁熱，坐下食下嘢，食下荔枝啊各種唔係龍眼啊正嚇。咁玩夠之後，我哋等陣應該係會翻台城嗰度住嘅。咁啊呢度抵玩啦嚇，沖埋身，再俾多7蚊。老婆可能未必
游水嘅，係啊！佢除咗揸筷子唔叻之外咧，游水仲差。揸筷子都起碼仲食到飯啦，游水根本冇可能嘅。經過一輪遊玩之後咧，梗係上嚟食下嘢先啦。個薯片咧？係啊。哦，有薯片食嘅咧。哇！食嚟海灘梗係要食薯片啊！乳豬同薯咧，仲有呢啲嚇，不過唔算勁凍咯。幾好食喎薯片，仲有汽水。至於呢個人咧就喺度飲啤酒。係。你未夠21歲可唔可以飲啤酒啊？又唔係有冇酒精？呢個冇酒精嘅咩？放邊啊啲垃圾！好多人咧都係享受佢嘅假期嘅，好舒服㗎。接落嚟咧就去海灘行啊！我已經係換好晒衫㗎啦，嗱鞋都冇埋㗎啦，仲有狗狗添喎，但係佢好似好驚咁喎，驚啊佢！除咗大嘅，仲有隻細嘅啦，仲有幾隻添喎，我喺度玩泥沙。其實咧，今次係我第2次出嚟海邊呢度玩㗎啦嚇，即係今日啊，咁咧。我出過去啦，去到最盡，就算紅旗嗰度唔能夠再去嘅咧，其實都係好近㗎咋，即係去到個肚臍啊、肚腩嗰個位嘅。坐喺個海灘嗰度咁啊，睇住啲浪拍埋嚟，然之後咧呢度咁啊望到遠處個風景咯，人多真爽。哇！大浪啊！咁其實係呢個位大浪嘅啫，出到外邊都係咧腳眼咁深嘅啫，唔遠嘅，唔深嘅。不過感覺上咧，而家呢個時間段漲潮啊，因為先喺嗰個位置咧，啲人都係可以行到出去㗎，但係而家唔得啦。同埋救生員好似好緊急咁，唔知叫緊啲咩事情。佢可能見到有人唔着救生衣行出嚟咯，因為個個都嚟到呢度就係咁深嘅啫嘛嚇。而且咧鏡頭正前方過去咧，其實仲有大大小小，起碼7、8個海灘，甚至乎再遠咧去到近陽光嗰邊咧。仲有浪琴灣，好似係叫做嗰度仲正，不過收費更貴咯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啱好折衷嘅價格啦。但係咧最大嘅問題其實就係呢一個咯。係啊，咁你話有冇味？梗係冇味嘅，有味嘅死得啦，冇晒嘅都嚇。但係就煞風景咯。哇！可惜早幾日咧喺香港咁啊，真係實在不能夠啊，咩器材都冇，咁啊去唔到海灘。今日就可以啊，趕時間啊嘛！今日唔趕時間，而家4點05分。我哋啊玩完海啦啊！佢最主要我玩嘅啫，游水好爽。而家咧就差唔多5點，我哋咧就過港海鎮食海鮮。食完海鮮咧，今晚我哋翻去台城嗰度住，咁啊酒店都 book 咗㗎啦。點解唔喺呢度住酒店咧？太貴啦，500幾蚊，仲要冇3床房。台城咧一半，就喺步行街下邊，仲要係嗰個好靚嗰間咧，250。係啊，咁啊出發啦嚇，慳翻嗰啲錢咪食海鮮咯嚇。出發啦！經過多方考慮，而家突然間決定，我哋都福食海鮮。咁其實咧，喺呢度近少少，即係近啲啊嘛。港海你又要兜翻過去，係啊，兜遠咗啊噃，兜遠咗啊，係啊。咁啊，30幾分鐘因為嗱，你去完嗰個都福，跟住就再入翻去台城住，就快好多。係啊，就順路啊嘛。港海又屈翻落去左。係，而且港海有個問題，擔心佢唔知嗰個海鮮街開翻未？應該就開翻，因為睇過嗰個好搞笑嗰個博主講過。咁但係你博唔過唔開，咁我食手指啊！真係。呢邊咧感覺啊，配套唔夠啊！配套唔夠。係啊，反為如果你哋話去玩嘅，可能港海鎮仲好啲。而且呢邊真係都個酒店嗰度仲要成600蚊3床，500蚊冇3床房，哦成1000啊有啲。係啊，3床房成1000。個海灘係舒服嘅，但個酒店就冇啊，一般般啦。老實講啊，如果你係冇揸車嘅，咁啊幾乎不作考慮。係啦。有揸車咁啊，仲可以好似我哋咁計好啲時間佢咯。呢度都有餐廳，但係就好似唔係好多人。豬腳飯。豬腳飯。農家菜館。出翻去啦。
佢都有海鮮加工嗰班，唔知喺邊度嚟啫。唔知喺邊度買？哦，可能呢度入邊都有喎又，啊，唔係好多。行咧。去翻都福啦。係啊，都福啦。其實最想佢就形成類似沙扒灣，係啊。吃喝玩樂樣樣都有。係啊，就最有沙灘。有沙灘。如果你哋嚟嘅，可以有幾個海灘，都喺附近嘅。星月灣咁佢就係收個停車費位嘅，有一啲係。啱先嗰度啊，要收門票。反正我哋都係第一次去。係嘅。探下路啦，幫大家都叫。同埋住宿比較少。因為佢喺啲山入邊嘅。嗱，我原先係睇到呢啲咁嘅酒店啦，嗱呢啲咯。哇，哎呀，單行。前面連續一轉彎，整慢啲啊！因為啱先有落石嗰度嚟。係啊。你睇下喺啲山崖邊，所以形成唔到一個漁村小鎮咧，就冇咁好玩啊。就即係配套少啊，食飯啊咁樣，佢都要行翻出去。如果唔係，我哋係想住喺呢邊，住喺呢邊咧又貴。咁除咗個望住個海，咁啊冇乜嘢。你話晚黑想話哇行下啲小鎮都唔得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啊算比較近咯。海灘嚟講就，同埋唔係太多人。哎呀，你睇下，又有落石又剩噶啦，而家呢度塌方，全部塌方，牙煙到鬼咁樣，啊，全部都塌晒落嚟啦，落咗場雨啊冇啊！我仲記得買咗個椰子，跟住喺附近停，全部諗起真係。各位觀眾，終於我哋又嚟到都福鎮，咁咧後邊有得充電嘅，因為2年前曾經嚟過一次，嘅車咧又冇乜電啦，啱啱好嚟呢度食海鮮。因為好多人嚟食海鮮㗎。好多人啊！啱先我哋見到有冇位未知，應該有嘅。梗係啦，啱先嗰度村都唔係，村就係圍住個海灘。個海就好好，其他就都唔得，可以咁講嚇。實話實説啦。即係起碼連個海鮮餐廳都揾唔到，呢度就有冇啊？唔多。我哋嚟呢度買海鮮，呢度充電咧都快嘅。咁啊，1.2幾啦，合理㗎啦嚇。都可以帶大家睇下啦。今朝嗱，我哋3個人咁喺廣州一路嚟到台山嗰啲海邊啦嚇。咁啊又翻轉頭啦，行咗咁多路啦，冷氣開到最盡啦。咁你睇下又要使幾多錢啦？1.2，我估睇先用咗1/4，咁啊大概係60蚊左右啦，我估。已經記得翻晒啦。點解咧？之前喺度買過椰子水飲喺呢度，仲有細菠蘿、大樹菠蘿、金鑽鳳梨、細大樹菠蘿、榴蓮乜啊？咁有趣咧！即係可能諗係，我哋都記得啦。上次我哋去嗰個長興食，咁啊後尾咧好似係姊妹都食過嘅。上次我哋之前咪嚟呢度食過咯，仲可以食埋黃鱔飯添。輝就好似冇食過嘅。你可以去對面咩福滿樓嗰啲。福滿樓啦，不如試下。咩食蟹識喐嘅喎？係啊，喐嘅生猛嘅。做海鮮咧，佢個海鮮街就唔算好大，就唔夠廣海嗰邊咁有規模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咧你唔係話食到好刁鑽嘅話咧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啦。就係呢度啦。嚟到呢度咧，亦都會有觀眾就講啊，究竟個刀一個鬥字嗰個字係點讀咧？咁啊，其實我之前咧就問過當地村民啊，佢哋咧就話讀福咁嘅。有知曉嘅觀眾又可以話俾我哋聽，因為叫法呢啲嘢睇你自己習慣嘅啫。我認為海蝦嚟喎，呢啲係嘛？而家點解我哋嚟呢度食咧？想食海鮮咧就開咗魚啊嘛，行下先。底蟹、膏蟹、肉蟹都有。至於佢就睇，哇！呢個刺激啊！竹蟲35蚊，大量嘅生蠔，大量5蚊、6蚊、8蚊、10蚊都有嘅。呢啲貝類啦、螺啦、蝦啦、瀨尿蝦，35蚊。
以前食咧就3倍左右，係嘛？而家食咧就30幾蚊斤。中意食瀨尿蝦啊，仲有嗰啲臘螺應該係好多嘢食喎。仲有花蟹收70蚊1斤。哦，都幾大隻嘅。行住先，行住先。啊，靚嘅，生猛嘅。前咧我哋係試過買蟹，但我唔記得邊檔，今年都未食過靚蟹。好似係前邊嗰檔個老細幾老實㗎。國記啊嘛，我記得我老細喺度比劃緊嗰個有海蝦啦，45，花蟹70，都係70啦。埋邊係50，有咩唔同咧？大隻南花蟹。哦，南花蟹係甜啲、鮮啲，多肉啲啊嘛。係。都可以啊，係。你攞啦。睇下鉗啊嗰啲齊唔齊喎？我呢個大得唔得？喐唔喐？喐嘅，你攞出嚟啦。要棘住喎。棘住咗。哦，喐嘅，真係喐嘅，哇！呢個抵啊！就想話食啲貝類，魚就不必啦。鮑魚你食唔食啊？喂，哇！嗱，仲有呢啲蟹啊，我哋上次買過啦，係幾好嘅老細，就係呢一檔啦嚇。幾熱鬧喎，諗唔到。仲要今日係，今日星期5嚟嘅。仲有呢一種蟹啦，泥魚海狗啊，啱遮住咗呢度。我哋行多2檔先，啲蟹好生猛，而家呢個時候食啱㗎啦。肉蟹、龍蝦各種都有，魚，生猛嘅魚，野生海鱸啊，35蚊一條啊，抵唔抵食咧？1斤3都啱稱啦，啱稱啱稱，第一時間攞去稱下佢，一稱過好似仲多咗少少先，咁啊，因為個袋都有啲重量嘅。生蠔食唔食啊？生蠔食唔食啊？係啊。你有嗰啲因為嗰啲貝類。哦。有啊？你湯。花甲。花甲啦，唔好諗啦。係嗰隻貝啊，白貝湯。撈曬佢。花甲。咁都係啊。花甲王。哦，花甲王幾錢？呢個花甲15。呢個15。呢個30。仲有後邊個絲蝦，呢個叫毛碌。蟹就最多啦，各式各樣都有，平到有啲60蚊都得。我哋過嚟買埋啲貝，35蚊嗰啲大螺啊，唔係，我哋食青口啊，花甲算啦。25蚊2斤，25蚊2斤。哦。喐唔喐啊？喐嘅。噴水㗎係嘛？噴啦！買埋個花甲咁就夠啦，25蚊。咁啊過去揾個餐廳加工咯，開心嘅係。今次試下呢間，因為試下呢間先啦。嗱就嗰張台，哎呀俾人霸咗添。咁啊呢張台咯，都有人嘅。咁啊睇下冇台啦，後邊有張台我見到，好豐富咁喎。呢邊又係喎，玩得夠盡興喎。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啊加工費唔貴啊，啱先問過啦。就點係咧？呢個餐廳啊，外邊呢一部分咧，即係望到條街嘅，全部坐滿啦喎，咁緊要嘅。而家係6點都未夠喎，個個都係嚟海灘玩到好盡興啦，咁啊梗係揾飯食。好似我哋咁，先頭嗰度咧就真係爭啲海鮮餐廳，不過揸3分鐘車過嚟都唔算話好吃力嘅但係嗰度咧就有更多海灘，呢邊就冇乜海灘嘅，呢邊主要係食，係咪？即係好似譬如啱先嗰度咧，佢係有你住喺嗰度咧，你就可能免費出入海灘，可能係。咁但係你除咗海灘就淨係得個海灘咯。係啊，咁同埋啲人咧中意趕海啊，挖嗰啲海貨㗎，我哋又唔係好中意。睇見幾多小朋友玩得好開心嘅，嗰度係，因為佢啲水係好淺㗎。即係我行到出去唔俾再行啦，其實都係去到肚腩嗰度嘅啫，就有呢個好處。啲水咧就唔算太清，但係真係好淺、好平緩嘅一個灘，有少少似咧我哋去過最好玩長灘島嗰種感覺啦。咁梗係冇咁乾淨啦，爭好遠，好遠爭。有得去我仲想去。可惜長灘島而家。
唔得啦，各種因素係又周轉，係啲關係又不是那麼好。係啊，又話綁架又乜？係都係唔好搞啦。大家有冇去過長灘島啊？嗱，我哋去過啦。喺廣州飛去馬尼拉，馬尼拉機場咧，你要兜過去對面嗰度，再另外一個登機口，非常之亂。廣州而家呢啲係小兒科嚟喺度嗰度比，然之後喺嗰度坐飛機，馬尼拉晚點嘅情況咧，比廣州仲緊要，因為佢成日打颱風。我哋嗰次喺馬尼拉機場等咗好耐，咁但係即係新奇啊，冇乜所謂，喺度後生食佢啲飯啊咁啊，終於到夜晚黑咧就飛得到過去。飛到嗰個落咗地之後咧，好似要坐船㗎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去到卡提蘭克之後，就喺個鎮度住一晚，係咪？卡里波鎮住一晚，第二朝再坐車去卡里波。卡里波就係長灘島個名啦，好複雜。係啊。咁咧喺香港有直飛去卡提蘭克㗎，我唔知㗎嚇。我而家講緊好多年之前嘅事。我哋係去卡里波啊。卡里波啊嘛。係啊，住咗一晚啊。哦，係卡里波，住咗一晚，卡里波係。但係就真係好靚咯。不過我就係覺得佢嗰啲漢堡包好平好抵食。好平好抵食，好多韓國人。漢堡包。而家冇去嗰邊㗎啦。如果翻嚟內地咁樣，你中意就去邊都得咯。自己揸住部車，嗰啲就要聽住人哋支笛咯。韞喺個島嗰度，咁啊靚嘅，係真係靚嘅，都係開心嘅。下都要車。係啊。又要講價。唔係，俾2蚊雞，好似係我唔記得幾錢啦嚇。咁樣喺個鎮度走嚟走去咯。但係咧，嗰個炸雞好食。兩個都好食，嗰個烤肉同埋一個炸雞。嗰個炸雞你喺香港有得食。我琴日自己係爭啲想買翻嚟嘅，不過算啦都。不過送上嚟就係呢個嚇，炒花甲。買咗幾錢話25蚊。佢唔係雞碟嘅，佢係雞碟雞。哦，即係一碟。就12蚊。加工係12蚊。大就15，反正唔係12就15。咁樣嘅喎。係啊。買咗25蚊，即係30幾蚊啦呢碟嘢，都係翻到嚟呢邊好食啊！成行成市，住咧就住翻喺台城，食咧就喺度食。係啊，玩就去海邊。麻直過啦嘛。係啊，幾開心啊，係嘛？哇，好食喎，好鮮甜喎。佢係呢種咧硬殼㗎，硬殼呢種啊，唔係話軟殼嗰種嚟㗎。好中意食呢啲。上次我喺深圳都係食到軟殼嘅，軟殼點解冇得硬殼咁靚嘅嚇？呢個老婆拎起個睇過有噴水嘅咁咪得㗎。係啊，你揀有噴水咁啊，佢夠肥就得㗎。冇落辣嘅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呢隻，又唔使剝殼。係懶人啊嘛。係啊。懶人啊，一啜咁就得。都煮得幾好食，佢係用豆豉嚟煮嘅，因為呢邊近陽江咧，我唔知啊。同埋呢邊咧，其實如果食菜咧，不過唔想食咁鹹嘅，椒絲腐乳炒菜咯，就因為呢邊腐乳靚。好鹹啊！好鹹，唔好啊！要食嗰個都食唔晒㗎。係啊，要配白飯啊，或者食完要飲好多水啊，咁樣唔好啊。好鮮甜喎！就算佢用嗰個豆豉炒到，而家休漁期結束咗啊，所以我哋啊嚟食海鮮啊。休漁期嚟邊有咁嘅價錢啊？尤其嗰個瀨尿蝦底啊、蟹底啊、瀨尿蝦都抵35蚊，仲諗咩係咪啊？瀨尿蝦底。瀨尿蝦底。而且咧呢度嗱，雖然佢個袋係好大㗎，但係咧你同老闆講要一斤就係一斤，咁啊多先多3-2蚊就冇所謂嘅。呢個背咁講好咗，要2斤就係2斤啊！咁啊老婆都係稱過啦，準嘅。好準啊！好準嘅，因為你呃人嘅話做唔到咁大嘅。而家社交媒體咁勁，你呃次一俾人講，冇人嚟嘅。雜波咪就係咁咯。
嗰啲燒鵝好食歸好食啊，但係價錢都幾貴。唔係啊，泰國湯貴呢度。係外國燒鵝唔貴，個湯貴。你冇辦法，冇火靚湯。係啊，嗱，好似今餐咁，我哋加工費又唔貴，買先買150蚊，咁加工我估佢都係連埋飯，連埋各種60-70蚊點都夠啦，係嘛？你都200蚊出頭。海鮮喎，幾大隻蟹啊！啱先夠肥啊，諗唔到用呢種辦法煮啊，淨係黃色嗰隻扇貝都好食。淨係呢個咁樣都咁嘅味。老婆講緊黃色嗰隻扇貝蒸好食，係冇錯，其貌不揚啊！佢平時都唔食嘅，試過一次，食起身又幾好啊！佢話呢個仲好食過個燒鵝啊！仲要呢個已經係最平嗰個嚟啦咯喎！仲未係嚟先啊！等陣嗰啲主角嘅喎。就如果燒鵝太普通，我以為係嗰種哇咩話？一般嘅燒鵝。係咩？你以為係嗰啲好邪惡嗰啲，即係好多好肥嗰啲？就係好普通嘅燒鵝，感覺翻咁多食得到。電咧已經充完啦。咁係用咗57蚊5毫2嚟呢度嚇，訂單金額睇到嘛？先頭架車剩低而家100公里嘅啦，咁啊100公里大概差唔多30% 到啦，即係充咗70%，咁啊57蚊幾，咁啊由廣州一路開到落去下邊，而且咧。永遠都唔會就住嚟開嘅，冷氣開到最大嘅，就係咁嘅消費啦。都送上嚟炒絲瓜，唔要啦，唔要。好新鮮喎，要食啲蔬菜嘅。我哋有諗過叫黃鱔飯啦，得唔好？聽日大把機會。炒得幾好，好新鮮。為啊女兒最愛啊！椒鹽瀨尿蝦等等出現啦！咁呢個係買咗38蚊，加工費幾錢啊？15蚊啊！哦，咁啊抵喎呢度，你收翻你20蚊都夠膽啦，20幾蚊都夠膽啦。呢度淨係按碟計，佢唔按重量計嘅。廿幾啊！黃沙就腳，但係咧就加工費貴啲嘅。佢係計到你盡，即是話咩意思咧？1+1就收1+1，佢唔會收2斤，但係咧嗰個1都要收埋嘅。呢度咧就唔理你買30斤，2斤都收1斤。係啦，佢係計到盡嘅。黃沙就試下而家啲瀨尿蝦得唔得？煮得幾好喎，好熱啊！35蚊1斤嘅瀨尿蝦。呢度稱得幾準？好緊實啊！嗰啲肉，其實呢度呢個狀態已經睇到嘅。因為唔掂嗰啲咧，其實搣出嚟咧就會有汪水咯。係啊，呢個並沒有的，哇，就係咁啦。嗰啲肉咧，若隱若現。鹽水好食啲嘅，係鹽水好食啲，不過女中意椒鹽咧。我中意食鹽水嘅。但係佢裏邊都好鮮喎，即係佢唔會話。因為椒鹽咧，就導致到佢裏邊好乾啊！新鮮先得嘅。係。哇！好靚。好靚啊！好靚。我覺得呢度食瀨尿蝦係最。外邊咧就好好鹹香嘅，裏邊咧就好鮮甜嘅。你好難想象到一種食物係可以咁樣嘅，咁難剝，但係又個個係趨之若鶩。哇！而家俾我咬咗一啖。冇而家嘅係。好緊實啊啲肉啊！應該呢隻係冇膏㗎啦。係冇膏嘅，不過就冇膏。過完暑假之後咧，就開始係食海鮮嘅時候嘅。放暑假之前咧，冇辦法㗎。休漁期咩都貴，之前啊見過有啲博主去嗰個蓮花山啊，咩都冇啊，但係依家咧就唔同啦，到呢啲時候咧，基本上都唔會太差，貨一多咧自然就平。
呢個地方。即係你話2個鐘咁樣，開車2個鐘。其實同去南沙多少少時間㗎嘛。南沙都成睇你開幾快，因為南沙嗰條路咧其實開得唔快㗎，因為佢100公里嘅咋嚇，咁咯。咁而且南沙又經常去，南沙有南沙好嘅，但係呢邊咧，因為南沙咧淨係得嗰個海鮮市場，其他嗰啲咧都幾無聊。但係呢度又唔同嘅，海灘咁啊有平嘅，有貴嘅，有人多有人少嘅，係嘛？繼續食啦，嗱有啲係都細隻啲，有啲咧就大隻啲嘅，35蚊一斤啫喎。呢個時候隻蟹都嚟埋啦，呢個等一等先，啱啱先好，因為佢哋做加工咧，通常都係咁嘅，係世界上所有做加工嘅，佢一定會係蒸熟啲嘅嚇，蟹就冇乜所謂。等下先，我食埋個瀨尿蝦，你哋點樣食瀨尿蝦嘅2隻蟹就1斤。哦，2隻蟹斤幾㗎啦？斤幾？超巨一隻。都算易剝啊啲殼。哇！巨咁樣對比下先啊！我蝦食過啦，試下隻蟹啊！好熱啊！咁大隻，應該冇問題嘅。試下先，睇下裏邊會唔會太水先，即係嗰啲應該唔會啊嗬。季節啊嘛。係季節啱啊嘛。冬天就唔得啦。同埋休漁期之後啊。咪冬天啊，可能會一幫水。係嘛？哇！真係無從下手咯，都好實淨。孭起個蓋先，有冇膏咧？應該唔多。咁樣嘅，都算有膏啊，嚇。呢隻唔係食膏嘅。係呢隻唔係食膏嘅，呢隻食肉嘅，算多㗎啦。講真啊，唔係今次唔好，而係上次更好。上次咧就喺嗰個另外嗰個老闆隔離檔嗰度買嘢，我哋都15、16啊當時，話唔掂就翻去揾佢啊，佢掂啊。不過呢啲都係食季節嘅。咁有啲講先講。哇！有肉啊嚇，有膏有肉。等我搣咗啲肺，咁就可以食㗎啦。你中唔中意食蟹嘅？哇！幾長隻腳，我哋一行過睇見佢，睇啱佢。度有喐嘅喎，咁咪啱啦。算幾老實啦嚇，可以啊。啱先嗰檔我睇到都好細隻都要70。好細隻都要70，算可以啦嚇。得唔得啊啲肉？可以㗎啦。90蚊2隻喎。都好鮮甜啊啲肉。好鮮啊！哇！嗰啲蟹嗰種鮮味咧，大家應該食過。佢又唔係水蟹嚟嘅，即係唔係一夾落去咧就一灘水流落你個口度，鮮就鮮，但係冇肉嗰種啦。裏邊得一條仔肉嗰種，佢就唔係嘅。幾多肉？貴啲啊嘛。貴啲啱咪有肉啊。貴啊！冬天就唔得㗎。咩季節食最好咧？夏天，而家係呢2個月食㗎咋。係呢2個月食㗎嘛？哇！好滋味。你覺得瀨尿蝦好食定係嗰個貝好食啊？瀨尿蝦，咁你覺得即係燒鵝就冇瀨尿冇個貝同埋冇瀨尿蝦咁好食啦？我哋今次冇用薑葱炒，蒸試下，因為夠大隻啊嘛。蒸又幾好食喎，嗰啲鮮味啊保留得到喎，哇幾長。啱啱好出咗嚟，連呢啲啊咁樣中間呢部分都有肉嘅。好鮮好鮮。接落嚟試埋個鉗啦，究竟開出嚟點咧？
嗱嘅，就算咁都見到有肉啦嚇，打開咗裏邊就係咁啦，都算幾大啦。甜，好鮮甜啊！嗰個鉗，仲有呢個試埋佢，個海鮮真係海鮮啊！鹹嘅裏邊嗰啲海水味啊，好甜，好正。哇，好好！個鉗上邊呢嚿肉，咁樣撬咗出嚟都有咁大嚿。平時呢個位咧都好懶㗎，即係我講我啊唔食㗎，懶啊嘛。你睇。啊，好靚啊！個女嚟搣個蟹，而家冇咁熱啦。超夠肉啊！佢啊搣咗個肉出嚟，幾鬼多肉啊！個鉗嗰個部位啊，係嘛？係咪隻腳啊？真係。呢個會唔會多高咧？其實呢隻都唔細嘅，攞咗中間呢嚿，開嚟睇下咩樣。係啊，啲膏都幾多嘅，呢個唔係食膏嘅。我繼續處理埋呢個先啦，都幾大工程啊！哇，終於開咗。係啊，同埋佢唔係話好軟殼嗰種啊，即係蟹咧，佢係會換殼噶嘛。咁佢換完殼咧，嗰個時間段咧就軟嗰啲殼，咁咧啲肉又唔鮮甜㗎。呢個就可以啦。咁啊，再俾少少時間，可能更完美咧，嗰個冇咩價錢，亦都喺翻度嘅啫嚇。鮮甜，都幾好。上次嚟都係幾好，即係佢可能啲貨轉得夠快咧，佢就自然唔使話搭啲甩咁隻腳啊嗰啲咁樣嘅古靈精怪嘢落去啊。係啊，我哋上次去南沙試過啦，個老闆娘現場就發現了，係咪？佢一攞上手已經知啊，啲話死。有啲就話南沙嗰度啊，所以我哋近期都冇再南沙去都唔食蟹。咁啊都係嗰句咧，季節好緊要嘅。我繼續，冇乜肉嘅過啫。哇！呢個勁喎，呢啲蛋白啊，蟹白啊，哇！佢係好重海水味。我啱先試過，佢話好重海水味，試下。係啊，仲有啊，蟹呢度咧邊邊咧好多嗰啲寄生嗰啲物質啊，海裏邊㗎嚇。接落嚟試下呢個膏唔算太多，不過我啱先試過少少，都幾鮮甜嗰啲膏，唔多㗎嚇，唔多。但係就好海咯，係啊，海嗰種腥味嘅，冇揀錯，要過嚟都服呢度嚇，冇服。同埋咧呢邊充電位其實都好多，只不過我哋懶中意停翻嗰度。其實咧，因為台山係有核電站啊，即係我哋啱先見到嗰個，佢電力資源都好充足嘅，唔需要擔心話，哎呀冇地方充電啊。好多地方都有擔心過，唯獨台山我哋係冇擔心過。價錢係一回事，但係咧冇擔心過，一路出去外邊都有好多。好正。哇！今次係大個。係好耐未食過咁好嘅蟹，好耐。對上一次有咁好，應該又係嚟呢度嗰個老細，都好食。學俾大家睇下，全部食晒蔬菜呢度仲食緊。咁仲有呢兩個咧，個女最後會負責埋嘅，啲蟹全部清晒，真係好滿意。尤其個蟹性價比好高好高。就算咧，其實呢個都唔係貴嘅嚇，好似30幾蚊，連埋加工50蚊，賣咗單啦，92蚊。
抵食嘅都嚇。係啊，真係抵食。即係呢餐性價比好高，150蚊加埋呢個咁啊，同中午嗰餐差唔多咯。啊，使嘅錢幾好啊！咁嗰隻蟹幾鬼貴嘅。係啊，如果你喺嗰度應該就唔止呢啲價㗎啦。冇咁靚咯，可能。你如果食咁大隻蟹，肯定就食唔到。走啦！呢個地方嚟到第3次啊，應該都係好滿意嘅。之後一食飽出嚟，仲有豆腐花賣。凍嘅，凍㗎嘛，凍冰冰喎，仲要係豆腐花定綠豆沙啊？咁樣㗎？呢個係涼粉啊嘛，原色㗎嘛，原汁原味啊！包你好㗎。好啊，唔好咁甜，唔好咁甜，唔好咁甜。甜品仲有。哦，佢係啊，好多殼㗎喎。哦。你睇下啦，好濃喎。大殼㗎啦，嗰個綠豆沙。沙㗎啦，超好啊！呢個我哋喺梅家大院嗰度食過一次。係嘛？就係梅家大院有呢啲，即係咪呢隻色？係呢隻色啊！唔係好記得啦，係咪呢隻色？我記得，係嘛？好，係喎，起晒沙㗎喎。哇！起沙起到唔係好科學，佢應該係咁嘅，煮好之後咧，嗰啲沙然之後咧，剝咗啲殼出嚟。我估啊，呢個好正啊！你跟住試下。清甜，係。佢係呢種係涼粉草啊。涼粉草，唔係嗰隻黑嗰隻嚟嘅。係唔係黑嗰隻？色嘅。呢邊咧就福滿樓，咁啊兩間都可以選擇㗎啦。其實咧價錢係一回事啊，坐得舒服就得㗎啦。如果你話有小遺憾咧，就係呢條路啊，大貨車係會比較多。過馬路嘅時候，切記小心啲，唔好話太興奮嚇。其餘一切都冇問題㗎啦。嗱，即使係對面嗰啲都冇問題嘅。咧就話屋企原來啲米已經食晒啦。既然嚟到，點解唔買啲咧？有道理㗎嘛。就算你成袋稱翻去又得，嗱買啲散裝嘅又得。係喎，我哋食好靚幾錢啊？嚟到唔係一樣。嚟到台山買米。4蚊半，台山米。哦。4蚊半就係呢隻話自種嗰啲隻。係。好嘢啊！呢兩隻邊隻靚啲啊？嚟到唔係一樣，4蚊半。4蚊半。哦，咁我要呢隻，自己種呢隻。買到嚟台山啊！啱㗎，冇錯嘅。15斤嗰啲。15斤嗰啲太大袋啦，拎唔掂啊！哦，有個袋咁樣裝住嘅。啱啊！行過咁巧記起啊嚇！因為阿爸阿媽冇翻嚟耐，喺外邊遊埠太耐啦。整黃鱔飯係咪呢隻啊？黃鱔飯都可以。日落啦已經，食完飯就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。38分鐘就去到酒店啦。38分鐘，咁啊由呢個都福鎮就食完海鮮，就去翻台城。哇，係啊，幾好啊！日落啊落晒啦已經。仲有少少。係咯，如果再早少少走，咁啊，哇，仲正。睇住個日落嚟開車。咁如果你話住嘅性價比啊，肯定係城市好啲嘅。即係市中心會性價比高啲嘅。就比較多嗰啲連鎖酒店啊咁咯。斗山收費站，咁啊行一段高速。呢個高速就冇路燈噶啦。啱先啊，都福鎮入邊嗰啲仲有路燈。咁啊高速啊，真係開夜車啦！今次就為咗食海鮮，咁都冇問題啊！睇下個天樓啊，幾好睇。哇，黑濛濛。3點幾我都開過啊，4點幾5點咁樣。真係開夜車。你睇住前面部車係㗎啦。係。啲人永遠都冇車。如果唔想開夜車啊，可以喺啱先嗰個鎮嗰度住一晚嘅。終於進入咗台城啦，台城，省城嘅城啊，咁呢度係台城。咁啊，俾咗10蚊高速，冇路燈係平啲。
其實係大部分都冇唔係開咗20公里咁啊10蚊正常嘅收。嗱咁啊落高速啊有路燈啦，唉唔使啊盲摸摸啦。呢就係城市咯。城市就係城市啊！咪使乜嘢揸半個鐘頭車翻嚟嘅啫，開夜車。道路繼續直行1.8公里，保持車速可不停車過燈。城市入邊就大把得揀啊！大把得揀，酒店就大把得揀啊！嗱，你睇好多。係啊，咁啊質素梗係高㗎啦。貴喎。係啊，又唔貴咁樣咯，平一倍啊！呢個字。酒樓又多，大排檔。酒樓大排檔，哇正啊！唉，唔使慌冇嘢食。啱先海鮮都好食。好食。不過如果你哋喺黑沙灘嗰邊食，我諗都應該幾貴嘅，唔多啊，因為嚟到騎樓街。喺騎樓街度揸車過去酒店，冇乜人上下九咁咯。150米後到達目的地。唉啦，嗰條美食街啊！港大酒店附近，平安到達，本次新。又嚟到酒店啦，咁都係停車場係有㗎，好方便，好大嘅。但係咧就離酒店遠咗啲咁多啊，不過都冇問題㗎啦。呢度樓下有停車場嘅，咁如果唔係住酒店收幾錢咧？呢個係5蚊1小時，話都幾貴。都落過雨咁嘅，好似嚇，笪地都係濕嘅喎。哇！前邊就係酒店啦嚇，前邊轉右。諗唔到呢個酒店係咁樣屈入嚟停車嘅。嗰度天成港大酒店就係呢度啦。另外仲有巴士落香港添喎，每天來回18班次喎，超多140蚊嘅嚇。好多家聽日翻去啦。接落嚟我哋 room tour 啊7033，誒呢邊唔係喎，自助洗衣房喎，就喺呢度隔離。佢呢度下邊係地氈嚟嘅嚇，都幾企理嘅。前邊35、34、33應該係呢邊啦，都幾大喎酒店。呢度冇錯。哦，大床房3張床，正啊，夠晒大。大家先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啊，幾企理喎，幾企理喎。幾企理啊？幾企理喎洗手間啊，乾淨啊，你話少量咁樣啊，夾硬揾少量嚇，少量。住沖涼呢度都幾闊落，似重新裝修過，唔係嗰種咧你見到唔想走入去嗰種咯，唔係10年裝修過，我睇嘅定唔知10定20啊20年裝修過，講錯晒，仲可以睇見湖景呢度，睇下。朝先睇啦，依家睇唔到。睇見個咩湖啊？乜？睇唔到。係好近步行街，同埋咧下邊咧就係台山中旅社啦。我相信各位喺美國加拿大嘅觀眾應該對佢極為熟悉㗎啦嚇。台山中國旅行社，我哋唔落去啦。其實係好近步行街㗎，下邊就係步行街，唔落去啦，玩咗一日啦。而且我又未行過呢個步行街，同大家講下價錢。呢度真係經濟實惠。原價係240幾250蚊有斬啊！積分啊，這樣那樣啊，銀行上卡又話減10蚊啊，220幾，以呢個為準啊嚇，係呢個數248蚊4號，係248都抵啦，3床房係，而且都幾新淨乾淨，個女又想乾淨啲。嗰邊我咧就3床房想，因為好難揾3床房。揾唔到嘅根本都。啱先嗰度海灘嗰度嗰啲家庭房600幾蚊啊。嗯。有啲係啊，600幾蚊啊。望海啲1000蚊啊嚟講。冇必要啊。
唔知啊，係嘅。嗱好啦，咁我哋都休息啦，聽朝起身，聽朝再算，去飲個早茶咁嗰啲啦嚇，聽日見，拜拜。